你走喺大角咀嘅窄街小巷，抬頭見到橡樹街、楓樹街、榆樹街，彷彿瞬間走咗去一個熱帶植物園。但現實係，呢啲街頭可能連一棵似樣嘅樹都冇，除咗後尾政府保種嘅棕櫚樹。呢個到底係乜嘢事？佢哋唔係隨便亂改名，而係港英政府喺20世紀初填海造地後嘅一場園藝命名計劃，中間仲夾雜咗翻譯師爺嘅烏龍、華人忌諱同埋中西文化嘅交流。今日就嚟探索一下呢段百年樹人嘅故事，保證你下次去到大角咀散步嘅時候，多咗一堆冷知識可以炫耀。一切要從1880年代講起，嗰時嘅大角咀仲係個突出海面嘅海岬，英國人正響度平整緊啲土地，發展船澳工業。第一次填海後，佢哋發現海旁生長咗一大片嘅長春藤，英文即係 ivy。呢種頑強嘅攀藤植物響咸豐海霧中依然顏色綠油油。英國官員心諗，就用呢個嚟命名啦，於是將岸邊一條街取名為 Ivy Street。結果，當時嘅中文翻譯員大概對植物學唔係好熟悉，或根本唔知 Ivy 就係長春藤，直接音譯變成咗埃華街。聽起嚟好似某個華麗嘅貴族名字，完全冇植物味。呢個就係大角咀植物街系列嘅開山導師，唔係因為呢度似植物園，而係因為政府想紀念嗰片曾經綠意盎然嘅海旁。同期仲有用船務相關命名嘅街道，例如晏架街 （Anchor Street）， 顯示早期呢度以港口、工業為主。1900年代填海之後，正式啟動咗植物命名系列。1900年代初，尤其係1909年左右第二次填海，即係油麻地避風塘計劃之後，大角咀多咗大量嘅新土地。政府決定統一主題，繼續用樹木名稱做新街道。埃華街已經用咗 Ivy， 之後就順理成章擴展成一個樹木家族。橡樹街 Oak Street 大約喺1905至1909年開闢，貫穿咗埃華街同晏架街。呢次翻譯員進步咗，知係橡樹，直接用意譯，無再音譯錯咗個名。之後陸續出現咗櫸樹街 Beech Street、榆樹街 Elm Street、杉樹街 Pine Street 等等。1920年代係大規模命名期，1927年好多街道正式響憲報公佈。到咗1950年代仲有補充，例如詩歌舞街 Sycamore Street、柳樹街 Willow Street、櫻桃街 Cherry Street 等等。總共有大約17至18條植物命名嘅街道，形成大角咀獨有嘅植物園街區特色。英國人點解咁中意用樹木命名？可能因為佢哋想將呢個新開發區營造成宜居、有綠意嘅新社區，雖然實際上好多係工業區同唐樓，亦都反映咗殖民地時期常見嘅主題式命名習慣，就好似其他地方用數字、英國地名或者人名一樣。呢個系列街名最精彩嘅地方，就係中英翻譯的意外驚喜。杉樹街 Pine Street 同松樹街 Fir Street 調轉咗名字，呢對係經典烏龍。Pine 其實係松樹 Fir 先至係杉樹，但當年翻譯人員搞錯咗，將佢哋調轉咗，結果杉樹街嘅英文變咗係 Pine Street， 松樹街嘅英文就用咗 Fir Street。將錯就錯就用到依家，兩條街其實相距唔遠，連大角咀住咗好多年嘅街坊都未必知。下一條係詩歌舞街 Sycamore Street。 Sycamore 嘅原意係無花果，如果直譯就變咗無花果街。華人傳統覺得無花無果太唔吉利，邊個會想住響無結果嘅街啊？於是就音譯變咗詩歌舞街，聽起嚟變成咗優雅文藝，好似響度做緊一啲文化活動。依家呢條街有舊唐樓、學校，鐘聲響起時仲真係有啲詩情畫意。近年更響小紅書爆紅，網民大讚個名字靚，連梁朝偉中意嗰隊 My Little Airport 都有首歌叫詩歌舞街。槐樹街 S Street 本來應該叫神樹，結果譯成槐樹，好彩無譯咗灰燼街，唔係真係令人一睇就諗起大角咀間大酒店。其他好似楓樹街嘅 Maple、柏樹街嘅 Cedar， 大多數中英都對得上，但整體都係充滿咗中英對照嘅即興感。呢啲街唔單止係歷史遺跡，更加係香港填海、殖民同文化融合嘅活證據。首先係填海記憶，從海岬到陸地，再到高樓林立，全靠呢啲街道記錄。仲有中西碰撞，
音譯意譯，吉利對科學，殖民規劃對華人習俗。你依家走響埃華街、橡樹街，你仲能夠見到舊唐樓同新樓盤交錯，街市嘅煙火氣，以及海濱長廊嘅現代感。偶爾有政府保種嘅樹木，終於令到植物街名副其實。下次去大角咀，不妨嚟一趟植物街漫遊。從埃華街呢個發源地出發，穿過橡樹街、杉樹街，之後再到詩歌舞街去感受一下文藝嘅氣息，再去海旁望下維港，思考下當年嗰片長春藤依家變成咗啲乜。呢啲街道好似一本翻開嘅舊書，每條街都係一段小故事。英國官員同翻譯師爺當年絕對諗唔到，佢哋隨手攞嘅名字，8年之後仲可以俾人邊走邊回顧邊打卡。大角咀嘅植物街不單止係樹木命名，而係一場歷史冒險。佢提醒咗我哋，香港嘅每一個地名背後都有填海嘅汗水、文化嘅衝擊，同埋一啲翻譯嘅意外驚喜。去大角咀行下，話唔埋你可能會揾到嗰棵隱形嘅無花果樹。